去過嚟沙方面。痛啊 Hello，而家係第2日，呢度係我新 book 嘅酒店。其實咧，我係 book 咗 Airbnb 嘅琴日，但係點解咧？我而家過咗嚟酒店度住咧，係因為我係自己一個人落機，跟住出翻市區。我朋友係第2日先到啦，我就自己去咗嗰間 Airbnb 度先啦。行到去街口嗰陣時咧，就發現有幾個人企咗喺個 Airbnb 門口度。我睇唔清佢哋係喺度做乜嘢，跟住咧我就諗住攞部電話跟住 zoom in 睇下佢哋喺度做乜啦。但係當我下一秒都未睇得清楚嗰陣時咧，就有一個經過嘅男人，跟住無啦啦同我噏咗幾句嘢，好似想鬧我，好似想我咁樣啦。佢就行咗過去嗰幾個，即係企喺 Airbnb 門口嗰幾個人都唔知講咗啲乜嘢啦。跟住咧，佢哋就開始望住我咁樣咯。真係好驚，大佬！我就有啲驚啦，然後我就打咗電話俾我嘅 friend 啦，佢都有啲淆底啦，然後我就即場 book 咗間酒店。我喺嗰度等咗10幾分鐘啦，然後我都見佢哋即係一啲想走嘅跡象都冇啦，跟住我就唔想繼續等落去，我就即刻走啦，真係。如果我哋等一陣，即係第2日翻去繼續 check in 嘅話，都可以繼續住噶嘛。但係我同我個 friend 就覺得，即係佢哋喺得嗰度徘徊嘅話，即係可能佢哋應該喺附近嗰度住，同埋唔知佢哋係咪知嗰度係 Airbnb 咁樣啦，所以先喺嗰度徘徊。我哋就喺琴日度 book 咗第2間酒店，就唔諗住翻嗰間 Airbnb 度住。即係如果當時去揾其他人幫手，跟住帶我上個 Airbnb 度咁樣，但我都好驚，即係我真係順利咁入到間 Airbnb 啦。咁如果無啦啦佢哋衝入嚟，咁點算啊？我自己一個啫喎，我自己一個啫喎，我自己一個啫喎，我得150喎，所以咧喺人哋眼中咧，其實我應該係成個細路咁樣咯。啲人會唔會搶劫一個細路咧？好棘啊！成件事真係。我嚟問你，究竟你喺嗰個 situation，你會唔會驚？你會唔會去問佢你哋喺度做乜嘢？你會啊？我會扮聽歌走。啊唔係，其實我唔會行嘅，我直接走。係咯，我唔會等咯。係咯。同埋我原本咧，我係好開心噶咯，唔諗住乜鬼嘢，我好頭暈啊！而家唔知關唔關 jet lag 事咯，但係我係又瞓覺噶咯。等陣先。你講咩好啊？好攰啊！哇！開門先。玩未啦？耶！媽你啲嘢，唉太好啦，喺個人住嘅地方。哇！廚房太好啦！我想講中間呢一隻咧，即係睇我勁真，同我隔離嗰一隻比，佢入面係有 detail 嘅咯，癲，真係癲。喺英國買嘅喜茶，呢間勁多人，喺蘇豪。いただきます。哇！嚟到咗呢一個好多年前想打卡嘅金泰亨同款地，就係呢一度。事隔而家幾多年？而家25年。真犀利！有備無患。你拎晒你屋企啲慳錢嘅大計就係食麵。
瘡啊！我想講，好醜啊！我想食海底撈啊！你快啲翻嚟啊！你屋企樓下仲有冇啲黑人喺度啊？我轉咗酒店啦。幾錢啊？大？我覺得安全緊要啲。即係你諗下，你自己一個行到個 Airbnb，嗰條街冇乜人，但係咧0044有幾個客人企咗喺嗰個門口度，個 Airbnb 下面嗰邊。呢個唔係重點啊，講翻重點先啦，不如。佢又開始撩翻我啦，咁然後咧5月20嗰日我就約我出去。我覺得咧，所有嘢係比你想象中簡單嘅，係睇你肯唔肯做啊！你而家呢個腦咧，因為你知道你咁樣唔可以咁樣繼續落去噶嘛。你所有嘢你都明，但係你就係做唔到咯。原本話落雨，然後佢都幾好天，大風啊！呢家全英國最多人叫嘅英文名叫 Baby， 就係因為依家全部英國人都睇中意。嗰時咧有個人會揸住一部嘢，係啊，幫你影相啊嘛，成個報紙啊嘛。但係唔知依家。Bobby Bobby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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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Bobby。Market， 幾好。Fusion 菜，就要食一個，呢個嘢要8磅咯，呢個。酸嘅，唔酸。攞翻去整小啤梨蛋糕，食緊壽司狗。好嘆。我嚟到呢一個 Tower Bridge， 唔係 London Bridge， 我以為佢係 London Bridge。啱啱後面嗰個人咧，喺我唱 London Bridge is falling down。我都叫，但係佢真係 London Bridge is falling down 喎。falling down 佢識折埋啊嘛。但係佢叫 Tower Bridge 喎。哇！真係靚，好多白色海鷗。妍妍同婷婷嘅英國之旅，竟然去到英國。妍妍同婷婷嘅旅程已經係開啟咗呢個歐洲嘅大門天象。係咪中國㗎？唔係喎，鬼佬面孔嚟嘅好似。中學嘅時候咪成日上蛙艇堂嘅，其實唔係就係呢啲嘢。係啊，我都唔知佢蛙乜柒，屌你咩堂都蛙艇喎！我記得 Form 3嘅時候，咩蛙乜鳩，唉真係，我知我係勁撚柒真上級。Is there a lot of people coming for you today? Yes. Thank you so much. Oh, so good. Thank you. 噔！哇！邊度會試飯？呢個中間。呢個風係。我的。哇！係一個牛扒、菜、豆豉咁多，仲有嘢飲。試下佢嘅菠菜先。
佢個牛係打 medium well， 佢比較全熟喎，佢比較 well done。Thank you, have a nice day。好油，成餐早食有雪糕。大鄉你出城，唉！我哋喺紐約，你好似中環啊！其實係嘅，其實講真，好鬼似大佬。search 過咧，原來金泰亨咧嗰個公園咧，即係 Winter Bear 嗰個公園咧，係喺隔離嗰個 Hyde Park。我都唔行過去啦，我就當我去咗啦。游得勁快，我真係有啲驚到感冒。佢都真係幾大風，幾 peaceful。好平安啊！我覺得呢個島好靚。34，但我呢個23啫。如果你唔講唔覺，一講就好講。我話呢度好似雲帶，係咪好有 feel？ 我覺得真係好似雲帶。巨大佛方，哇！好似嗰啲貴價兩餸飯咁。就係一個 big scale， 英國就係一個大 scale。落緊雨喎，大佬，仲話唔帶遮。我哋而家寧願一個 photo booth。爛晒嘅啫，A 未爛晒嗰種。哇！你好似去睇電影嘅。好黃啊，真係。10蚊，10蚊雞講緊港幣嘅，其實都係一嚿水，但係抵嘅。買咗40蚊嘅外套，400蚊。AKA 400。就係呢一間。佢得芒果味咯，佢冇火龍果味，但係佢成個都係火龍果食。哇！好撚酸啊！知咩？我覺得幾甜喎。真係。你猜我呢個冇糖嘅。我哋因為避雨，所以過咗嚟食嘢。多謝10蚊。有一堆印度人整出嚟嘅韓國嘢食。有啲奇怪，唔係我食開嘅，唔係有嘅，有我食開嘅味，但又唔係好似。就係我新買嘅衫，40蚊。佢仲喺度揀緊。最後嘅決定係包食。我哋嚟咗呢一個食新加坡嘢，乾杯。滿記甜品咁樣行，我真係覺得好似發緊夢。我過咗2個月，我就喺呢個地方講拜拜，脫離英國，脫歐，我會掛住。不過度假好好咯，生活真係唔係幾好。雖然你會再嚟，但係我都要幫你影相。同倫敦講拜拜，拜拜。哦，個車到，上車。個鏡頭冇鏡。唔係啊，佢係咁樣，但係好似清咗啲。拜拜倫敦。
聽日就 Edinburgh 坐5個鐘車。坐5個鐘車好刺激啊！呢一 round 呢一條 trip 咧，真係調理咗我嘅生理時鐘。好耐未試過12點已經走去瞓覺，仲要8點起身，真係好健康。我哋又嚟到呢一個公園，野生鴨。啱啱買呢件衫喺個袋度，揾咗2個 LEGO 出嚟，係邊個僆仔着嘅？實體 LEGO。